大家好，咁歡迎又嚟到阿 Lam 講錶啊！咁又今日要介紹翻6隻嘅平價手錶，咁啊簡簡單單啦。咁寶齊來有3隻啦，全新未使用品嘅。好啦，中意嘅朋友可以 WhatsApp 我阿 Lam 啦，就有呢個 number 啦。咁首先係第一隻啦，咁啊寶齊來未使用新品啦。呢個就型號就係呢個啦，大家睇一睇啊。呢個型號00呢個，咁大家可以上網 check 啦。39mm 標徑，一個就灰黑色標面啦。呢個都有似有啲直紋都好靚嘅，咁啊大3針日曆嘅，咁啊日曆啊白底啊黑字可以3點位，一個就非常之簡約嘅設計啊，咁啊大3針立體嘅銀色時錶，係啦，咁個殼啦，咁就拋光拉絲打磨交替嘅，咁啊透體設計啊，一個呢個都係啲改嘅機芯嚟嘅，不過都幾靚，起碼都做到透體設計，咁啊全身配上一條嘅米蘭帶啊，咁呢條帶都做得幾好嘅，寶齊來個扣啦，咁樣穿過去就唔使改帶嘅。穿過係得㗎，即係同 IWC 嗰啲一樣嘅，咁啊39mm都恰到好處。咁條帶用咗鋼帶，配皮帶或者膠帶都得嘅。咁啊上手俾大家睇睇先。嗱上手其實都幾唔錯嘅。啊有品牌啊，咁啊平平地有張卡，係啦，咁就冇盒嘅。呢個型號啲 serial number 85,000蚊，係啦，無論自用啊送禮啊都非常之啱嘅。咁第二隻咁亦都係寶齊來嘅，都係一個未使用新品嚟嘅。係啦，藍色錶面，咁啊44mm 不鏽鋼嘅，咁啊 reference 就係呢個啦，00呢個好長啊，我都記唔到啊，咁大家上網查一查，睇下啲人買緊幾多錢啦。不鏽鋼44mm標徑，一個就大3針嘅，咁啊藍色嘅錶面，個藍色都做得幾靚嘅，一個就印刷字嚟嘅1至12啊，咁啊12就用上1，哇都好特別啊個設計上，咁呢隻做到斜斜地嘅，佢係1至11啦，咁就白色嘅針啊，咁啊小秒針係6點位，日曆嘅係3點位，做得幾唔錯，一個好簡約嘅設計啊！咁大3針藍面配上白色嘅針，不鏽鋼嘅錶殼啦，咁啊拋光打磨，寶齊來嘥咗個框啦，一個好似旋風咁啦，一條不鏽鋼呢個就5G 帶嚟嘅，都幾唔錯下啦。咁因為全未使用品啦，都係冇帶過嘅，所以我就唔拆張膠紙。咁啊，我有物底設計嘅，頭先個頭底設計啊特別啲嘅，一個就蝴蝶扣啊，撳掣就開㗎啦，咁樣嘅。就係咁啦，咁就40mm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大隻啊，係啦，上手都非常之唔錯，一個就簡約設計，又有品牌嘅，7500蚊，亦都係有張卡嘅，就係咁啦，7500蚊，小心針都做得幾好嘅，中意朋友WhatsApp我阿 Lam 啦，呢啲錶其實就而家先有呢啲價啦，下一隻都係寶齊來嘅，咁呢亦都係小3針嘅，亦都係不鏽鋼藍面40mm標徑，不過佢 index 就唔同，佢就用咗羅馬數目字啊。今日1至12啊，咁啊個個字都有嘅，咁3字就批咗1/3啦，咁啊日曆做喺呢個就3點位嘅，咁亦都係一個小心針，其實同呢個差唔多嘅，不過可能有啲人中意阿拉伯字啊，咁啊都做羅馬字嘅，各有各好啊，亦都係拋光打磨嘅錶殼啦，寶齊來旋風嘥咗個框啦，咁啊一條就呢條係幾多 G 帶我都唔知啦，7G 定5G 啦，不過唔緊要嘅，好靚嘅40mm，亦都係大大隻隻。蝴蝶扣頭底物底設計嚟嘅，咁亦都有寶齊來 logo 啦。咁呢個全新錶冇帶過嘅，呢個型號就係呢個啦，同呢個就差唔多。咁亦都係得張卡啦，又係上手先嗱，都係咁靚仔啊！藍面其實非常之唔錯啦，咁就買咗隻咁嘅錶7500蚊，其實都非常之抵玩啦，真係絕對係抵過買雕套啊！話晒寶齊來品牌都係陪住我哋成長嘅一個品牌嚟嘅。大家都好熟啊，不過佢最近可能俾勞力士買咗，咁可能唔知仲會唔會再有啦，都大家好好珍惜啦。7500蚊嘅，下一隻奧美加嘅星座啦，係啦，呢隻星座嘅咁就不鏽鋼30mm標徑，一隻舊款星座嚟嘅，亦都係簡約設計，一個岩白色標面啦，經典嘅星座設計啊，咁亦都係呢個圈啦，呢個圈就轉唔到嘅，不過呢個有每邊有2畫，咁就一個就一體連成嘅。呢個錶帶啦，咁啊一格格使用過嘅痕跡啊，條帶都有啲花花地，不過唔緊要嘅，呢啲隨時可以再化啲都打磨都冇問題嘅，係啦，咁亦都係一個都幾設計都幾靚幾有 signature，因為星座其實都係一個奧米加好注重系列金章嘅扣啦，撳掣就開啊，簡簡單單後面有星座嘅 logo 啊，咁呢啲錶其實而家就非常之抵啊，一個自動嘅星座鋼帶8000蚊，係啊，上手都唔錯啦，咁樣嘅。咁條帶得咁長嘅啫，應該都 OK 嘅，因為我帶都仲有咁多位。嗱咁樣，
8000蚊升咗，咁啊自動大3針日曆啊，35mm 8000蚊恰到好處，男女都戴得啊。再嚟就下一隻 Tag Heuer嘅，咁啊 Tag Heuer呢隻就 Camera 嘅，咁就呢個型號啦 CV 係啦，黑色嘅計時啊，咁就陶瓷圈啦 ，PVD 嘅圈啊，唔係陶瓷圈。咁啊43mm 標徑，一個計時嘅標殼啦。阿拉伯數目字啊，呢個分鐘刻度0去到60啊。咁啊小秒針做喺呢個9點位，另外兩個計時圈啊都令靚咗唔同啲，有個銀色圈包住嘅。星期日嘅仲係3點位嘅紅色計時針啊。PVD 嘅殼有少少甩色啦，不過大家落係咁少少甩色都正常嘅。咁呢個圈啊亦都係好靚嘅 PVD 嘅圈啊。Excuse me， 係啦，咁呢個紅色計時掣啦，咁就好簡單嘅，冇鎖把嘅，咁啊頭底設計啦，一個就 KL16嘅機芯啦，自動機芯嚟嘅。咁個機芯個膽磨板路設計都非常之靚啦，係啦，配上呢個代用嘅錶帶，不過佢都有原裝帶嘅，係啦，原裝帶就有嘅，係啦，我要揾一揾啦，原裝帶、原裝扣都有嘅，係啦，咁應該就冇問題嘅，咁啊9000蚊啦，係啦，呢個就喺呢度，嗱證書就喺度嘅。證書嗰啲喺度嘅，係啦，上手先，咁啊9000蚊嘅都抵玩啦。黑色嘅接扣嚟嘅，9500蚊啦，2016年嘅證啊，證喺呢度嘅，係啦，咁啲皮套都有嘅。再嚟就下一隻啦，雕套嘅進玉啦，咁啊低金鋼啊56003啦，係啦，咁就一個39mm 標徑，相當大隻啊，咁啊黑色錶面，星期日期，咁啊金色嘅時錶。星期一12點位，日曆係3點位啊，一個就雕陀沙在框啦，咁就拋光膽喎，進玉亦都係好受歡迎，咁呢個圈都係一個金圈嚟嘅，咁呢啲係金片啦，係啦，都幾唔錯下嘅，咁條帶都係好正嘅，2014年有卡，撳掣就開㗎啦，唔係撳掣呢個整開就開㗎啦，呢度啦，係啦，咁樣嘅，非常之簡單嘅。咁啊一個自動啦，上手俾大家睇睇先。咁呢度就係咁多格啦，就唔係咁長嘅，太粗嘅手會未必啱，仲有少少位啦。上手我咁樣嘅，咁佢亦都係有書仔有卡嘅，嗱書仔啦，咁有卡嘅，2014年嘅，咁有埋個盒啦，11000蚊。嗱有啲金係可能貴啲，冇辦法啦，同我呢邊狀態都靚嘅，另外有盒有卡啦，所以11000蚊應該都係非常之合理啦。咁啊，中意嘅朋友就可以 WhatsApp 我咧，6隻手錶介紹完，咁當然就記得訂我頻道啦，喺下面留言支持俾 like 嘅，咁最重要分享俾朋友。嚟緊有好多平價手錶啊，介紹俾大家，咁就錶啊點都要買嘅，係啦，買啲平平都要玩啦，一樣咁開心。多謝各位。